好，我拍片啊，拍緊片，驚唔驚？唔係好驚啫，係咪啊？唔係啩？嗰條鐵鏈好安心啊！嗰條鐵鏈好 OK 啊！如果冇鐵鏈咧，逆線行會冇咁驚㗎。即係如果有鐵鏈，而家可以咁行；冇鐵鏈咧，係上好啲嘅。係啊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外拋石。係啊，你影相啊！有手位，其實就係少少外拋啫嘛。嗰度雲藍色咧，係啊。上 cam 啊，上 cam 好靚啊！喺呢度啊，啲雲藍色嗰個位。阿二妹，我拍緊片，拍緊片啊！睇下你幾粗魯啊！左一袋右一袋啊！真係辛苦晒啊！哇！呢個位淨係拍到佢過嚟嘅啫喎。係啊，拍唔晒㗎啦，冇得傾㗎啦，除非擒落嗰度啊，唔夠時間擒啦嘛。擒落去嗰度咯。係啊，擒落去嗰度拍咧就 OK。但係其實嗱，就係呢個大肚位，通常啲人驚都係呢一嚿石突出咗少少呢嚿石啫，其實就。但係佢有條鐵鏈幾差好遠啦，係咪？哦，我明啊，我明啊。嗱，如果冇鐵鏈咧，你過阿文文而家呢嚿石係啦，而家呢嚿石，其實好多人怕呢嚿石有少少將你外拋啫嘛。如果你畏高係驚嘅，唔係講笑嘅。唔使驚啊，條鐵鏈好新啊，好新好新。好新淨啊，係啊。哇，好犀利喎！都成2年啦，係咪啊？都咁穩陣喎。唔係嗰條嚟㗎嘛？唔係，係我行嗰條。係咩？係啊，係我經過嘢。我話而家有鐵鏈喎。轉咗又要第二個帶電轉嚟㗎嘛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就係話靚到咁緊要啊，邊個都夠膽行。我拍片啊，所以唔影啊。係上冇咁驚㗎，落驚啲，但係有鐵鏈就 OK 啦。正常係調轉行嘅，好少落嘅，多數喺下低玩上嚟。但係你要串走沙門咧，就咁樣順啲嘅。慢慢。其實你喺嗰邊，喺嗰個上咗個風，落翻個地巷下，上翻嚟呢度，去翻嗰邊，落翻去斬藤拗。都得嘅。都得嘅，但係咧鳳壁石間咧，始終間咧擒嗰啲石都係上好啲嘅。係啊。咁啊。哦，即係。呢度喺個鳳凰。係。上個風皇宮。係。然後嗰度喺嗰度落翻去。係咯。坐穩塔再落翻下嗰度。係咯。再上翻嚟呢度，然後上嗰邊嗰個風。喂，如果未嚟過都係咁行喎，如果真係你要引咗過嚟咯，係咯，你要引咗過嚟，其實下邊你覺得有冇路標㗎？下邊呢條路仲好行嘅。唔係啩？冇㗎，唔係啩？唔係啩？係可以爬嘅，不過點都係你哋嗰度好行啲啦。你好遠啦先得㗎。講笑。咁大條路標喺度。下底嗰條石河都好易行。石河係好易行嘅啫，石河根本。其實呢個山全部都好易行嘅啫。係咪咁講？成日都易行。
係啊。死啦！我頭先亂講嘢添。就係呢啲咁嘅路，看似容易，跌死幾多高手。周圍都跌過人啦，越高手就越夠膽行，越夠膽行就越會出事，係咪？坐喺度，慢慢你睇下個個喺嗰度打卡。你坐喺度啊，慢慢。坐呢度。係啊，坐呢度。呢個唔喐㗎，呢個應該唔使驚。前邊呢嚿啊，前邊呢嚿啊。好叻喎，驚都可以行到咁多呢啲路。冇晒人影㗎嘛，知嘛？打卡啊！打卡。係啊，打卡緊要啲。我正話咧。喂，6分鐘啦。你望一望呢邊，大家冇人，大家就望呢邊。咪咯。停晒啦，唔過嚟啊，做咩啊？你我咋？你後邊大把人啊！得啦，用 AI 鏟咗我得㗎啦。哇，仲喺度掛住影相啊！你睇下嗱。我行開俾你再影多。有幾驚啫？個個喺度影相。影過。嗱，真係唔得喎。唔係啊，你擘大咗口啊。哦，擘大個口啊。笑下啦。得啦，我踎低咗。嗱，文先仍然都有你㗎吓。哇，等我影下景先，咁樣搞法。得。收圖1、2、3。嗱，係唔同嘅。做仲未到嘅？影相啊！哇，最靚呢度。個大東山。哇！我星期六嗰日同佢錄咗幾多相啊！我同你錄嗰相靚唔靚啊？靚咧。羅漢頭。羅漢頭。你中意點行啊？咦？有人啊！翻嚟。拉住就得㗎啦。拉住啊，昂然踏步就得㗎啦，好似行 catwalk 咁樣。你中意啊catwalk。咁樣企起身，擰下過嚟。瀟灑灑。安全啲好。有啊。條鐵鏈好幫到忙咧。我上嚟嗰兩次咧係咁樣去。係啊，咁樣去冇咁驚㗎。冇咁驚係，事實係，因為佢而家有鐵鏈先咁樣啫。唔好望呢度。嗨。等我影你3個。我拍緊片啊！保持儀態啊！我拍緊片啊！暫時都好順靠得到呢條鐵鏈。好，唔該。喂，1、2、3，好。我嚟攞張。仲有邊個喺後邊啊？做緊咯。係啊。哇！我咁樣拍片，你個企晒最危險嗰度，都冇人驚啦，係咪啊？我拍緊片㗎。啊，咁你邊度會驚咧？係咪啊？影咗啦。咁樣喎，頭先。係啊。係啊，要驚啲先得㗎嘛。成日都係咁。我部機反光啊！而家反光，啱啱有燈啊！啱太陽出嚟。係啊。我呢位反光，慢慢你嗰位得唔得啊？我呢位反光啊，影佢哋。唔係啊，佢哋行得唔知啊。你睇下呢度。影到咁開心，邊度係險境啊你？點搞啊？你嗰啲而家 po 上去，係啊。姐姐都笑住嘅。咪咯，個個喺嗰度最尾嗰度打卡，個個喺嗰度打卡。望過嚟啊！教壞晒啊！唉，
你呢張還可，都有叫扮下，有啲驚。咪真係驚㗎！你個樣唔似喎。你笑住話驚啊！你班人，我話呢個拍片啊，呢個人直情因為邊個？大姑娘喺度拍片啊！大姑娘拍片啊！唔得，我呢個位反光。係啊，而家影得唔靚啊！你嗰邊咧？個個靚。緊嚟未啊？你哋嚟緊啦！嚟緊啦，嚟緊啦！嚟緊啦！唔得，呢個暗啊！而家嗯，唔得啦。有人真係咁樣上嘅？有高手嘛？有，即木崖都係咁爬啦。嗰啲人謝淵都係咁爬啦。不過人哋真係嗰啲人又本身啊練緊攀爬，人哋啊成日喺啲攀石場嗰度練習嘅，唔係一般人，唔係即係度度望到好似爬得就去爬嘅啦。爬。呢個好啊，好似爬得就。好，成功！